哎呀，大家好啊！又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。今日啦，我就離開架Hot Wheel 嘅車仔啦。咁呢架呢，就係我幾中意嘅一個版本嘅蝙蝠車。蝙蝠車喎，一個 Pet Moto 啊，呢個就好似係啦，呢度寫住 Pet Moto 係咪啊 ？Moto 咁樣啊？我記得係咪咁讀啊？死咯，英文就好差啊！英文唔好，英文好嘅朋友請糾正我。呢架車都幾犀利啊！我覺得即係 Hot Wheel 啦，同呢個 Batman 咧，即係蝙蝠俠咧，其實一直都有呢個合作噶啦。佢好多代嘅蝙蝠車咧。都有即係有整出嚟呢架車仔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中意嘅蝙蝠車咧，有兩架，一架就係嗰個蝙蝠俠三部曲嗰架蝙蝠車啦。嗰架就好軍事型嘅蝙蝠車咧，嗰架就比較我係中意啲嘅。嗰個形嗰個感覺。咁第二架就係呢架啦。呢架就犀利啦！呢架又係一個新版本嘅蝙蝠俠。就有段故嘅。我記得啊，當年睇呢個哈利波特啊 ，Harry Potter 係嘛？有一集啊，叫好似火焰杯的考驗啊。佢有一個男配角嘅叫西追。嗰一集咧，就西追咧為咗救阿哈利咧，佢就犧牲咗自己。咁咧又好神奇喎！犧牲咗自己之後咧，佢就轉生咗做一個吸血鬼，變咗做愛德華。愛德華咧，可能之後又再犧牲自己定係點樣咧？佢又轉生做咗蝙蝠俠喎。咁究竟佢係西追定係愛德華定係蝙蝠俠咧？呢個係一個謎。係一個好犀利嘅演員嚟嘅。佢啲戲係 OK 嘅，我覺得好睇嘅。有啲啊，有一個燈塔啊，好似叫做睇完我就覺得有啲犀利啊，有啲犀利。佢個演員有拍嗰個最新嘅一套講話複製人嗰套都好好睇嘅。我都幾中意嘅。呢個就再一個係扯遠咗啦。呢個新派嘅蝙蝠俠就比較往翻現實多少少嘅，就係將架車改裝成一架蝙蝠車嘅。都幾犀利嘅。我哋都係啦 ，Hot Wheel 嘅所有車我都係用暴力開箱法，直接嚟。其實呢啲質感係其實幾開心嘅。細個都係咁開㗎啦，應該大個咗會變咗要留呢啲卡，又要成，又要將佢保值又成嘅咧。可能大咗嗰啲嘅價值觀唔同咗咧，所有嘢都唔同咗。係嘅，我覺得都係嘅。你價值觀唔同咗嘅時候咧，你做嘅所有決定都會同細個係有好大嘅差異嘅。呢個就個人感官與角度啦。呢個唔需要大家即係唔使大家唔使咁過度解釋啦。哇！睇翻呢架咁嘅蝙蝠車，呢啲底又係我比較唔係咁喜歡嗰啲咁樣嘅底啦。調轉咗添喎。係啦，呢啲就一塊嘢咁樣啦。呢啲都有做嘅，呢啲細節位都有做嘅。但係同上一集嗰個咁樣嘅名車相比咧，佢就呢啲細節位好明顯就比下去啦。我就好明顯覺得比下去啦。但係我幾中意呢啲啊！哇，佢呢啲咁樣嘅
銀粉呢個灰底，其實我覺得做得幾靚嘅。雖然啲光有少少橙紋，但係都冇辦法嘅，呢啲一定有㗎啦。但係都算平滑嘅。咁成架車嚟講咧，我覺得啊，我 OK，我能接受。咁啊，始終有俾呢個即係有俾呢個叫咩啊？版權費嗰啲，佢哋唔會做得太差嘅。除非啲自創車咁啊，有機會真係做得好差。咁呢啲就 OK 嘅，即係因為版權方佢都會介入，佢唔可以做得太差，咁佢哋呢啲都唔得嘅。咁啊，你睇到啦，呢個係 V8 定 V10啦嚇，應該係 V8 引擎啦。V8 引擎我記得佢呢度係有個噴射口可以直接咁噴呢個火，跟住等佢彈出嚟咁樣，好犀利啊！成套嘢咁啊，睇下架車順唔順啦。嗱，咁始終 Hot Wheel 嘅車呢啲車咧就一定順嘅喎，即係佢有收藏或者有攞嚟玩，佢係貨晒你兩方面嘅玩家嘅，收藏玩家又得，真係攞嚟玩嘅玩家亦得。咁啊，哎呀，哇，喂，好危險！喂，冇事。哇，果然蝙蝠俠嘅威力係犀利啊，令到連拍攝嘅途中都有意外，所以西追係一定要死。咁我都明白嘅，唔係佢唔死，哈利就會死。唉，佢唔死，佢點樣變做愛德華咧？係咪？哎呀，正！哎呀，嗰陣時嗱，我扯遠啲啊，嗰陣時嗰個暮光之城愛德華嗰陣時幾鬼多女仔中意佢啊！我心諗冇搞錯啊！佢演技一般啫喎。嗰陣時佢演技係一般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唔好理，哎呀，好多女仔話，哎呀，好中意佢，好靚女，唔係好靚仔啊咁樣。哎呀，好啊，好啦，靚仔就係贏，我冇辦法，有時候人生就係咁樣，靚仔就係贏啊！好啦，咁呢啲就門呢啲唔會開唔到噶啦，我都幾肯定呢啲就咁整體上呢啲細節就係咁啦。咁我哋上一上磅睇下幾重，咁就做個結尾啦。嗱，呢架就37.3克咁重嘅，咁都算 OK 啦。呢架車係咪？咁好啦，大家你究竟係中意西追愛德華定蝙蝠俠咧？咁大家留言同我講一講。咁今集就係咁多啦。Batman 同大家講，要扮 Batman 啲聲先。好，下集再見，See you next time，拜拜。